美姐。好，咁樣一齊影張相。係啊，俾時間我。灣外殘廢人士 OK。OK。哇，係我中意嘅2號禮物啦，係日本嘅奶，係鳩。OK。跟我倒次發音係鳩。鳩。係我嘅禮物，鳩。好，準備呢度嚟埋先。就係閃閃冰冰耳機聲音樂，咁啊耳機啦。第二個烏茲又出啦 ，Puzzle and Puzzle， 跟住同埋呢個月亮嘅 Puzzle、城堡嘅 Puzzle， 同埋呢個摩天輪嘅 Puzzle。第三行就係呢個 BIG 熊仔公仔。咁我上網睇過咧，原來真係有隻叫 BG 嘅書嘅公仔嘅，但係佢係冇 souvenir 嘅。咁我費事買本書，咁我就揀咗2號，係城堡啊！呢個係3星嘅，5星先係最高，所以係屬於中等嘅。佢有埋燈嗰啲㗎，砌完之後係好點講，好像真。另外我加碼，摩天輪俾埋你啦，摩天輪都俾埋你，係音樂盒嚟㗎。咁咧揀咗《鳥之詩》呢首歌嘅音樂盒，呢兩嘢係啊，俾埋你。有得揀埋歌添，我揀嘅。豬豬聖誕快樂啊！記得攞走佢啊，拜。我嘅超好 Supermarket Cash View。哇哦！第3 Baby 嘅盲盒係咪啊？唔止咁簡單。我貓喊 ，BB 喊，手喊，小孩子喊，送下速遞。呢個係邊個啊？我嘅，我許完之後都覺得好似。其實咧解釋啊，我哋 emoji 係你解釋下。Hello Kitty Cry Baby， 之後7仔盲盒。Oh my god！ 咩種奶？有7仔啊？7啊嘛。真係好重。之後係啦，係咪？哦，係啊，唔得咁重。型啊！哇！係呢個1kg 嘅。好。望邊啊？請問。得 OK 啊，OK 啊，OK 啊。點解佢抽咗咯喎？向 rock cam 類嘅嘢去你啱入手應啦。該啦。咁啊，我買咗第1樣嘅。木色塔第一個係，第一個色塔，第二個係咩咧？哇！咁係色塔喎。哇！最好似係。哦！即係你投手就唔使驚係好有 feel， 呢個方向係冇。啊！我就係諗就係日本、韓國嘅麵啦。咁因為咧麵呢一樣嘢咧，我見到有個碗啦，咁我就諗係第二個係個要有個杯麵啦。之後我就買咗好多個杯麵啦。你嚟。我仲要買咗啲好特別嘅味㗎，個係拉麵套鹽裝。柚子味啦，即係我覺得應該好好味。好嘅，OK，都正常嘅。喺我韓國咧，多謝你，多謝。哇！睇佢食幾燦爛。好啊！喂，笑到好開心啦！係咪真係好開心？係啊！成功整蠱到人嘅。我啲咩事？佢認真嘅。Baby 公仔。喊嘅 baby。我識嘅。第二個 Hello Kitty 都仲睇。招財貓，招財。呢個我係估 Bobo 嘅。哦。升中轉中。麻雀。下面嗰啲唔知咩嚟，我淨知睇。跟住呢一個咧係水晶閃閃嘅 bling bling 嘅麻雀。第3個估唔到。嗰個都要。OK。最新嘅呢個。點解唔買大嗰個嘅？冇位啊！好，準備。所以必須買。 1、2。唔係佢張券可以後換。網球又羽毛球又乒乓球，咁我諗咗好耐，有乜嘢fulfill晒呢3樣嘢咧？我就發現咧，其實用羅家英嗰種攞你命3000。係攞你話3000嗰種做法。咁你咩？我想知道有乜嘢方係可以咁樣。嚇咁戲劇性？係啊係啊。佢就係攞你命3000先。哇！呢個有羽毛球嘅，又有乒乓球拍嘅，喺度。係啦。咁入邊咧係打呢啲嘅可以。寫到尷尬嘅，你尷尬又唔知
個你喺你出面。佢身邊嘅運動 pickleball，佢係結合咗乒乓波、網球再加羽毛球嘅元素。呢個唔係咩？呢個唔係咩？但係佢係3合1，呢個係3合3咯。唔緊要啊，都係 just for fun 嘅啫，OK 嘅。我就注重健康，開始做運動㗎嘛。係 Merry Christmas！好嘢！我唔係要翻 baby 啊，係呢個唔係我出題啊。幫佢做兩集啊！係咪今日未俾人少過啊？唔好理啊！但係咧，你攞出嚟，咁我拎翻你啦。呢個係 baby 啊！呢個係假嘅 Cry Baby 嚟㗎。憑券可換零特別獎，係啦，呢個稍後會俾翻隻卡卡俾你，或者係真嘅卡俾你。好。小紅嘅日曆，跟住之後發光嘅 keyboard，跟住同埋點樣孔雀嘅冬甩。真係唔好意思啦，我就冇買到頭兩樣，我揀咗孔雀嘅冬甩嚟挑戰下嘅。我個 logo 係有隻，我就為咗佢好聖誕咧，我就特登買咗一個好靚嘅聖誕 version 啦，跟住佢呢一個都係即係有個唔同啦，跟住有呢個 original 嘅啦咁樣嘅，係啦，都合理啊！呢一個係好 colourful get 到嘅孔雀，即係好美麗、好繽紛啊咁樣。1、2、3，好。我第一個我估佢係，我覺得我估係駱駝嗰個牌子嗰個嘅保溫壺，草木洗。對，跟住係 relax 嘅嘢。對，唔通係米哇！咁我第一個咧就係我就係想要啲香薰油。咁我估你中意啲木味嘅 relax 啲，咁呢個係冇錯。多謝。我行過晒 Muji 嗰個㗎啦，咁我揀咗。哇！就係。跟住呢個咧就係 Jasmine 嘅蠟燭，係新蠟燭嘅位置。望鏡頭啊！對新人望住鏡頭啊！呢邊望指導，咁啊1、2、就係我買俾大家嘅動物水晶蛋撻啦，一人一盒，希望你哋都抽到自己中意嘅款式。交換咗啦，仲有呢隻豬啊！